Hello，你叫咩名？我名叫 David 大馬沙利。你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35歲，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？有2個仔，幾多歲啊？而家5歲半同埋3歲。你以前喺邊度做嘢啊？我以前喺香港做4年，同埋而家喺澳門做1年。哦，咁4年嗰陣時照顧乜嘢人啊？照顧婆婆，照顧婆婆。婆婆幾多歲啊？婆婆差唔多89歲啦。 89歲咁老啦。哎呀，咁啊，跟住你就點解唔繼續做啊？因為我以前婚姻已結婚啦，想結婚，哦，咁而家咧，而家喺邊度做嘢？而家喺澳門做。哦，你喺印尼申請過澳門㗎？係哦，但係而家你想翻嚟香港做嘢啦？係明白。咁我又想問你啦，咁你以前照顧婆婆嘅時候，有冇同婆婆去睇醫生啊？有啊。咁婆婆行唔行得，走唔走得㗎？婆婆唔行得啊，以前，所以我日日要幫佢沖涼啦、抹身啦、幫佢換片、餵佢食嘢、帶佢行街，同埋其他嘢就係我負責㗎。咁幾好喎你。咁我問你啦，如果而家照顧婆婆，咁你都 OK 㗎嘛？ OK。咁我想問下啦，你驚唔驚狗？要個大嗰啲狗咧，我驚㗎。細狗唔驚。唔驚。好。咁如果照顧婆婆如果要你平時唔放假得唔得先？得，冇問題。咁又放假補錢俾你得唔得？唔放假補錢俾你。得。咁如果同婆婆去睇醫生，你 O 唔 OK？ OK。有冇帶過去嗰啲公立醫院度睇醫生啊？有啊。識唔識點樣做啊？識啊，大致都識啊。你婆婆以前喺邊度住啊？以前係最紅。彩虹。咁而家咁樣嘅話，咁你我會將呢條片咧 send 俾老闆睇，你 O 唔 OK 先 ？OK。OK 啊，好啊，唔該晒你喎。